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頻道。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先，多謝晒。今日係絕拉科第3日啊！呢個通告犀利，有 Q 車，快啲上先。好似一切都冇咩特殊。算乜？呢度有個人咁，都係走，都係嚟返呢度。嚇死人！簡直係寄居喺一個車廂度瞓覺喎。依家點解冇警察趕嘅？之前有警察趕呢啲人。哇！逃出呢個車廂，入呢個車廂嗰個。呢度好彩冇咩人，都冇呢度。我而家呢，坐車坐地鐵呢，我都唔坐呢啲咁嘅位。呢啲咁嘅方向嘅位呢，我覺得搖住條腰骨好唔舒服，都唔知會唔會搖得多條腰骨唔歪。真係奇怪喎，啲地鐵冇話特登咩宣傳下絕拉科嗰啲廣告，世界盃就有咯。呢個大站都冇咩咁特別喎，絕拉科。我睇下先，要去搭3號車。咁呢度要上去。頭先呢見到有2個海軍啊，咁啊可能佢哋係喺屋企人喺紐約生活，咁所以佢要搭地鐵啦。唔知啊。冇喎，一路都冇乜特別喎，絕拉科冇咩特別嘅佈置。嗱，呢個係大站嚟嘅，但係乜嘢宣傳都冇。我覺得咧應該有啲宣傳，起碼貼10日啦。或者啲佈置10日啦，因為係美國250歲啊嘛 ，Declaration Independence 獨立宣言嘅出世啊！我要去後邊3號車。呢度New Ross Avenue。我而家呢就喺呢個 New Ross， 呢個係黑人區，周圍逛下。對面個花園仔好多黑鬼坐喺度，可能飲啤酒。呢度黑人區都唔差喎，呢度。俾你睇下呢度啲屋幾靚，唔差嗬，花園。呢棵楓葉幾靚。你如果唔係嚟過呢，可能你都唔會相信呢啲黑人住嘅地方。有時呢，真係以為感覺自己好似去咗非洲，因為呢度紐約呢太多黑鬼。周圍逛下，好幽靜嘅喎呢度呢區，得我架車仔聲。啲黑人啊，其實仲住得好過我哋啲好多中國人，你唔錯啊，係嘛？幾好啊！呢度啲環境，不過好隔涉啊，係喺3號車
最尾嗰個站。我而家呢兜返出去地鐵站，我都係憑感覺呢一個方向應該係直出地鐵站。呢度直出。點解呢度啲信箱咁得意啊？係街，即係呢度有幾戶人，所以要嗰啲咁嘅公眾信箱嚇。啲屋幾好啊，個門好靚。咦？前邊有個中國女仔。咦？唔係中國女仔，係鬼妹仔。鬼妹，鬼妹個鼻特別高啲。呢個花幾靚。呢度好多啲大架車，高頭大馬。呢度泊車係依時啊！呢架車幾得意。所以話呢，早啲嚟美國咪好，早啲嚟美國，早啲建立咧呢啲黑人，佢哋可能以前嗰啲祖先已經俾人哋賣嚟呢度做黑奴啊，跟住後嚟林肯解放奴隸之後呢，佢哋奴隸變主人啊。而家啲黑人喺美國啊，都好權威下嘅，好多職位啊，好多都係黑鬼做。銀行啊，法庭啊，仲有啲海關、移民局，哇，幾多黑鬼啊！全部都係黑鬼 survey。哇！呢個啲頭髮幾得意，紅色嘅，照啊，拎住個廁所泵。呢條街係呢一度最旺㗎啦。嗰架咁嘅救護車嘈喧巴閉。我上去上邊嗰個地鐵，搭地鐵。哇！個女黑婆開個 ambulance。呢個人個頭幾得意，紅色好似雞冠咁，雞冠啊！俾你睇下，哦，呢度有個巴士站，綠燈過得，睇下有冇車先，好多車。哎呀，又有 school bus。嗱，就係呢幾間咁嘅鋪頭啦，呢度最旺噶啦。哦，個頭綠色噶，啲黑人好中意染到啲頭髮顏綠色嘅。唉，一個白人終於出現咗，有一個高人。
啲白鴿。嗱，對面都有啲鋪頭喎。啊，打個 round 睇下啲乜嘢鋪頭。咦，有中文嘅 New Chain 新玉城。有個巴士站對面，但係都唔係好知啲乜嘢鋪頭。呢度有水飲。哎呀，八百雞啊！對面有個99C店，跟住嗰度有少少鋪頭。我行下好喎，不過好熱。唉，真係唔想行下。對面有髮型屋，有T-Mobile。呢度有食漢堡包嘅，係咁多嘢咯喎，一眼睇齊喎，冇咩好睇。呢度天橋底嘅地鐵，唉，前邊都冇乜好睇，有髮型屋，就係咁多啦。幾間鋪頭仔，都係唔去，又曬又熱，費事中暑啊！咪拍咗條片自己中暑又唔着數啊，又未有錢收係咪？啊，呢度幾好㗎，長期有2架車 stand by 啊，左又得，右又得，隨時有車搭，就係呢一個站。New Lost Avenue， 依架應該開得快啲，坐依架啦。啲冷氣好夠㗎，哇！有個人瞓得覺，走人。去第二個車卡，去第二個車卡。最怕啲流浪漢㗎。哇！依度有一個瞓喺度喎，真係唔好睇。呢個咁得人驚。去第3個車卡。啊，嗰個又走出嚟做咩呢？唉，唔慌好嘢啊！真係唔好入。嗰啲人仲要開車。原來頭先呢嗰個車廂有個癲佬喺度大叫大嗌，嚇到我即刻狂奔去呢個車卡，嚇死人！嗱，呢度啊，第一個站啊，榮色輪，哇，好鬼近喎呢個站，咁啊到講幾句説話到咗啦。所以呢，真係啲黑鬼呢啲，都可能真係對佢哋特別優惠。佢呢個地鐵係黑鬼嘅，呢個榮色輪 Avenue。頭先啊，佢哋嗰啲正常嘅黑鬼啊，都飛奔逃離嗰個車廂，所以呢，其實你話啲黑人衰呢，係嗰啲傻人衰啫嘛。咁冇計喎，佢咁樣傻係咪？個國家都有傻人啊。正常啲黑人係好好啊，好多都好好。而家去Atlantic Avenue 呢，都有10個站嘅起碼。咁我係去 Atlantic Avenue 嗰度再轉。呢集呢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多謝你睇晒我成條影片啊！如果中意我頻道嘅朋友，記得多啲點讚，多啲分享，多啲訂閱，多謝你啊！下集見啦，拜拜。